好，歡迎鍾舒漫，歡迎舒漫，歡迎 hello，多謝邀請。咁每一位嚟參加我哋節目嘅嘉賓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個小禮品送俾呢位嘉賓嘅。係好啊。咁今次都唔例外，就送我哋嘅最新 T 恤。啊，多謝你都着緊喎。係啦，我哋都着緊，有白色有黑色啦。係啊，白色就因為好靚嘅，就送俾你。係因為個質地厚嗰啲嚟喎。係得㗎，個感覺貴嘢係啊。非賣品，非賣品係啊。OK，咁亦都送完 T 恤之餘咧，我哋都打聽下啦。鍾舒漫最近有咩新嘅動向，同大家講一講咧？其實咧，我嚟緊好快啦，6月尾，6月28號啦。28號。係啦，咁就會喺廣州音樂唐人館嗰度咧，就有一個自己嘅音樂會啦。係啦。恭喜曬，恭喜曬！恭喜曬，恭喜曬！咁其實上年都開過自己嘅concert啦。係啊。咁今年會唔會即係有我哋即係可能 fans 啊，或者我哋最中意睇嘅呢個跳舞環節咧？一定有啦，一定有，因為 Sherman 跳舞真係好犀利，好厲害，即係你自己都好中意跳舞嘅。非常之中意，因為我入行咧，我係因為想做個跳唱歌手。跳唱歌手係啦，我細個你哋都識啦，我睇阿波華，睇啲Speed 啊，睇以前係啦嗰啲年代跳唱咧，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好有吸引喺台上面，好 charming 啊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希望第日都有機會自己可以試下咁樣。OK，咁其實你係咪自細就開始會有練舞咧？啲人見到我咧，以為你一定好細個學，跟住你跟好鬆啦。其實唔係嘅，唔係係啦。我細個咧係媽咪帶我學芭蕾舞咧，我喺門口死都唔肯行入去嘅。係啊，我係冇學過嘅。唔想拉筋啊！係啊，好痛啊！冇錯咁樣。跟住之後，我係真係十幾歲先開始去接觸。10幾歲先開始。係啦，接觸街舞，接觸嗰種咯，係啦。咁證明你其實本來嘅天分係非常之高啦，係啊，所以就即係唔使話從細學，但係一接觸就即刻就有嗰個 feel 啦。我覺得最緊要係你有中意咯，有興趣，有個感覺。即係所以熱愛嘅話，就係最好嘅老師啦。係，好似你哋一樣，好似你哋一樣。多謝。其實給自己啲信呢隻歌，會唔會裏邊嘅有啲歌詞都會好 touching 到你，咁或者係會鼓舞到你自己咧？一定有，同埋唔同時間唱係唔同嘅感覺。啱啱呢隻歌出現嘅時候，我唱呢，我就係知道，我要唱好佢。係。但係呢，去到中段呢，我就好似失去咗個感覺，因為你唱咗太多次，跟住係啦，你開始變咗，好似好多歌手都有呢個問題咁樣。咁但係呢，再過多排，即係去到我而家呢個階段，人生多咗閲歷，你再聽嘅時候呢，哇！即係每一句都好入肉啊！我終於明白咧點解呢隻歌咁多人有共鳴。咁同埋順便都問一問，有冇出新歌嘅計劃咧？將會有啊！希望今年下半年啦，咁就過咗嗰個音樂會望完先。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一齊期待Sherman嘅新歌啦。係。